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 KingsonTube 呢個 channel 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 LEGO 就係呢一盒，分別就有 LEGO 編號77244、77245、77248同埋77251嘅。咁咧呢度就有呢個平治啦、Aston Martin 啦、Alpine 同埋 McLaren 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嚟睇下個盒先。咁個盒方面咧，每一架車都一樣嘅。咁個封面咧就有佢哋架車嘅樣啦。咁喺上面咧就有佢哋架車側面嘅樣嘅。咁喺隔離咧就仲有佢哋個輪胎個樣啦，喺個盒嘅側面咧就仲有 LEGO 同埋 Formula One 嘅 logo 啦，去到後面咧就有佢架車後面嘅樣啦，同埋佢嘅實體圖啦、車手頭盔嘅樣啦，同埋喺上面望落去嘅樣嘅。咁同之前嗰幾盒一樣啦，說明書方面咧都係有講啲唔同嘅小知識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齊嚟睇下說明書啦。首先咧就係呢個 Mercedes 嘅說明書啦。咁呢度咧就寫住佢個 fuel capacity 咧就係呢個110 kilogram 啊。咁喺隔離咧呢個 LEGO 車仔咧就係 Infinity 啊。有無限咁多啊！咁之後咧就係呢個 Aston Martin 啦。咁 Aston Martin 咧就係講佢架車嘅長度啊，咁就係呢個5.6米啦。而 LEGO 車仔咧就係呢一個25個 LEGO stud 啊。之後咧就到 Alpine 啦，咁佢咧呢度咧就係話用幾多個 parts 啦。咁呢一度咧 Alpine 咧就係用咗18000件零件嚟砌出嚟嘅，咁而 LEGO 咧就係258件零件啊。最後咧就嚟到呢個 McLaren 啦，咁 McLaren 咧就係講佢架車嘅闊度，咁呢一度咧就係講佢有2米嘅闊啦。咁喺呢一邊咧 LEGO 車仔咧就係10個 LEGO stud 咁闊啊。好啦，咁所有嘢咧都已經攞晒出嚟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由我哋嘅 Mercedes銀箭開始睇先啦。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銀箭啊 Mercedes-Benz。咁我哋咧就直接開始介紹架車啦。咁因為咧唔砌 LEGO 都唔知啦，原來 Mercedes 咧佢哋唔係話好多 sponsor 嘅啫。咁我哋而家咧就由佢嘅前翼開始嚟睇下啦。咁呢度咧就有佢呢個 Mercedes 嘅 badge 啦。咁上面咧就係有唔同嘅 sponsor 啦。咁喺佢嘅前翼側面兩邊都有嘅。咁喺最側面咧亦都係有 IWC 啦。咁而佢哋用嘅車胎咧係呢個白胎嚟嘅，咁而佢嘅車轆咧中間咧就有個綠色圈圈啦。咁喺隔離咧就仲有印有呢個 AMG，咁而喺下面同埋隔離咧都係呢啲其他嘅 sponsor 啦。去到中間位置咧亦都係有個 sponsor 貼紙嘅。咁喺車轆嘅側面兩邊都有啦。而佢 halo 位置咧就係全黑色嘅，咁同埋呢一個位置咧紅色嘅位置亦都係一個 sponsor 啦。喺個引擎蓋上面咧就有好多呢個 Mercedes 嘅 logo 啊，咁我自己咧係覺得幾靚嘅。咁當佢新車發布嘅時候咧，我都已經覺得今年嘅平治咧係叫做係最靚噶啦。而佢尾翼上面咧亦都係有唔同嘅 sponsor 喺度啦。咁喺上面咧亦都係有嘅。而佢嘅車身咧就係主要係全黑色噶啦。然後喺上面咧就仲有呢個電色同埋銀色嘅配色啊，嚟襯托呢個黑色啦。咁我覺得行緊嘅時候咧係非常之靚嘅呢架車。咁去到個軚盤位置啦，都係非常之靚啦。咁而每一架車咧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去到車尾咧就有呢個死氣喉啦。咁大概咧成架車就係咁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Mercedes 嘅車手啦。咁佢個頭盔咧就係呢一個襯翻架車顏色嘅電色啦。咁喺上面咧就仲有呢個平治嘅 logo 啊，非常之靚仔啦。咁亦都係有呢一個頭盔嘅尾翼喺度啦。咁後面咧就係咁嘅樣噶啦。咁拆開咗個頭盔之後咧，就見到係男車手嚟嘅，咁就係一個好普通嘅笑樣啦。咁頭髮咧就唔講啦，咁因為咧我覺得頭髮咧都唔算話好重要啦。咁因為通常咧大家都係戴住個頭盔就算噶啦。咁咧而家咧就嚟睇下佢套衫啦。咁佢套衫咧係全黑色嘅，咁喺個胸口位置咧就有呢一個Mercedes 嘅 logo 係非常之單調嘅，咁我都覺得係好好睇嘅。第二架要一齊睇嘅車咧就係 Aston Martin 啦，就係我嘅英雄艾朗素啊。咁咧就由佢嘅車頭開始講先啦。咁佢嘅車頭呢一個位置咧就有呢一個 Aston Martin 嘅 badge 啦。咁喺隔離咧同埋上面咧都係有唔同嘅 sponsor 嘅。咁啲 sponsor 咧係一直去到呢個 halo 位置都係仲有嘅。而佢哋車胎方面咧就係用緊呢個黃胎啦。咁咧我就覺得佢哋黃胎嘅時候咧係好襯佢哋嘅車轆嘅。咁咧佢哋嘅車轆都係黃色嘅。咁喺隔離咧亦都有呢個 Aston Martin 嘅 logo 啦。咁喺再隔離咧就有呢個 Boss 啊、Aramco 啊、Citibank 啊、
諸如此類啦。咁喺上面咧都有呢個 Aston Martin 嘅大名嘅。咁去到車尾位置咧都係有唔同嘅 sponsor 啦。咁尾翼上面咧亦都係印咗嘅。呢一個咧就喺車尾度見到嘅 sponsor 啦。咁 Aston Martin 咧佢哋成架車咧都係用呢個綠色嘅。咁呢一隻綠色咧已經成為咗 Aston Martin 嘅綠色啦，對我嚟講。而佢嘅 halo 咧就係黑色一條膠啦，然後咧另外就仲有兩件綠色零件連接住佢嘅，而佢嘅軚盤位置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咁我自己咧砌完咁多架車之後咧，就覺得 Aston Martin 咧佢嘅輪廓咧係做得最好嘅，係非常之靚嘅。咁同埋咧後面咧佢係好似有把刀印喺度咁樣嘅。咁呢一隻咧就係呢個 Aston Martin 嘅車手，咁咧佢套衫咧係全綠色嘅，咁非常之好睇啦，係襯翻佢哋架車嘅顏色啦。咁佢嘅頭盔咧個帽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喺上面咧就有呢個 Aston Martin 嘅 logo 啦。咁除開咗個頭盔咧，就可以見到係個女車手嚟嘅。咁咧佢套衫咧亦都係全綠色嘅。咁佢心口上面咧亦都有呢個 Aston Martin 嘅標誌啦。咁喺隔離咧就仲有兩條青色嘅線條啦。咁喺後面咧亦都係有呢兩條線條嘅。咁條褲咧就係普通全綠色咁樣嘅啫。第三架要睇嘅車咧就係 Alpine。咁咧我自己咧就對佢哋喺巴西度啊，佢哋嘅 Double Podium 咧係非常之有印象啦，同埋都覺得幾感動嘅。咁咧而家咧就由佢嘅車頭開始睇啦。咁喺車頭咧就有呢個 Alpine 嘅 logo 啦，然後上面咧亦都係有唔同嘅 sponsor 嘅。咁喺中間呢個位置咧亦都有呢個 Alpine 嘅大名啦。咁後面咧就仲有呢個 BWT。喺前翼嘅側面咧亦都有兩個 sponsor 嘅。咁佢哋嘅車胎咧亦都係用緊黃胎啦。而喺入面咧就見到係呢個藍色車轆嘅。咁咧我平時咧就非常之少留意 Alpine啦，咁所以咧我係唔知道原來佢前後轆咧係唔同顏色嘅喎。咁前轆咧就係藍色啦，後轆咧係粉紅色嘅。咁喺架車嘅側面咧亦都有印有 Alpine啦，咁同埋隔離咧都有呢個BWT， 咁再後少少咧，亦都有呢個 Alpine 嘅 logo 嘅。而喺佢嘅引擎上面咧，亦都係有呢個 Alpine 嘅 logo 啦，咁同埋其他唔同 sponsor 啦。咁佢哋嘅顏色配搭咧，其實都叫做係幾鮮豔嘅。咁佢哋咧就係用咗呢個淺藍色、藍色同埋桃紅色啊。咁喺尾翼上面咧，亦都係有唔同嘅 sponsor 啦。咁喺最後咧，亦都係有呢個 Alpine 嘅大名。呢一個咧就係 Alpine 嘅車手啦。咁佢套衫嘅顏色咧都係呢個藍色同埋桃紅色啊。咁係非常之靚啦，同埋好 sharp 醒啦。咁咧佢個頭盔就係藍色啦。咁上面咧就有呢個 Alpine 嘅 logo 啦。而佢塊鏡咧都係呢個桃紅色嘅喎。咁除開咗個頭盔之後咧，就可以見到佢個女車手嚟嘅。然之後咧，佢套衫嘅手袖咧就係呢個桃紅色啦。咁喺佢個胸口下面咧，亦都係有呢個桃紅色嘅線條嘅。咁喺膊頭位置咧就係呢個藍色啦。胸口位置咧就有呢個 Alpine 嘅 logo。咁喺後面咧亦都係跟翻呢一個桃紅色嘅線條同埋藍色嘅膊頭，大概就係咁啦。最後咧就嚟到我哋今年嘅冠軍車麥拿倫啊！咁咧就同樣由個車頭開始介紹先啦。佢喺車頭呢個位置咧就有呢個麥拿倫嘅標誌啦。咁喺後面咧就仲有呢個 Google Chrome 嘅 logo。咁喺上面咧亦都有唔同嘅 sponsor、唔同嘅 logo 喺度啦。而前翼咧就冇任何 sponsor 喺度嘅，咁只係寫住 McLaren 啦，咁同埋有呢個 Papaya 嘅顏色喺度啦。而佢哋用嘅車胎咧就係呢個白胎，咁咧同埋上面咧你就見到佢嘅車轆咧係用翻呢個 chrome 嘅顏色嘅。咁喺車嘅側面咧亦都有唔同嘅 sponsor 喺度啦。咁咧見到周圍都係噶啦。咁喺引擎蓋上面咧都仲有呢個 chrome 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可以見到佢嘅尾翼張貼紙咧係彎彎地嘅。咁我自己覺得呢度咧係叫做係比較似真嘅 F1 車啦。咁因為咧其他咧都係一張 flat 嘅貼紙嘅啫。咁喺車尾位置咧亦都可以見到呢個 McLaren 嘅名同埋佢嘅 logo 啦。咁喺側面咧亦都有細細地嘅 McLaren logo 嘅。咁啊死氣喉就喺呢一度啦。咁我砌緊麥拿倫嘅時候咧就發現咧佢成架車個砌法咧係同其他車咧係唔同好多嘅。除咗前翼係一樣之外咧，咁基本上咧其他 step 咧都係一啲同其他車唔同嘅步驟嚟嘅。咁咧望一望個車底咧就會知道係好大分別噶啦。咁呢度咧直情會有啲 LEGO 嘅 stud 走咗出嚟啦。咁呢一度咧我就有少少不解嘅。咁因為咧你擺喺嗰張台度
玩嘅時候咧係會有少少刮台嘅感覺嘅，咁咧就係因為呢兩件零件啦，咁因為佢哋會突出嚟啦，咁所以咧係會有少少刮台嘅，咁就叫做行得冇其他車咁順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最後要介紹嘅人仔啦，就係 McLaren。咁咧佢嘅頭盔咧就係橙色噶啦，咁套衫都係橙色嘅，咁喺上面咧就有呢個 McLaren 嘅 logo， 咁係用黑色嚟呈現出嚟嘅。咁除開咗個頭盔出嚟之後咧，就可以見到佢好好笑容啦，唔知係咪因為佢贏咗所以就笑得咁開心啦。之後咧就嚟睇下佢套賽車衫啦，咁心口佢 McLaren 嘅 logo 咧亦都係用黑色嚟呈現出嚟嘅，咁喺下少少咧就用呢個黑色嚟間開翻兩隻顏色啦，咁就係打斜嘅，然之後後面咧就係全黑色噶啦，咁呢個位置咧我就覺得有少少核突啦。好啦，咁今次嘅介紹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每一盒 LEGO 咧佢嘅價錢都一樣嘅，咁就係199蚊港幣啦，咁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合理嘅呢個價錢，咁而點解咧喺第一條片咧已經講過噶啦。另外咧我就覺得呢一架 Mercedes 咧都叫做係今次呢一套 LEGO 入面最值得買嘅一架車啦，咁因為算係紀念我哋咸美頓最後一次揸住呢一架銀箭啦。咁老實講，我自己聽佢最後一場 Abu Dhabi 嘅時候咧，講嗰個 Hammer Time 咧，我都有少少眼濕濕嘅。雖然我唔係咸美頓嘅 fans 啦，但係我自己係覺得幾感動嘅。咁其次咧就係呢一架 McLaren 啦，咁因為咧佢都叫做係贏咗個冠軍啦，咁所以呢一架車咧都叫做幾值得買嘅。咁好啦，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留 comment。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如果想第一時間收到我出片嘅資訊嘅話咧，就記得撳埋 subscribe 㗎啦，咁啊條片再見啦，拜拜。